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嘅分享呢，就係我哋呢喺夏天嘅時候呢，用啲士多啤梨種子呢種咗落花盆嗰度，咁依家已經開花啦，同埋呢，佢每一棵呢都會楞住衍生咗好多嘅士多啤梨幼苗。咁我呢，今日呢已經呢將佢剪咗落嚟啦，然後一棵棵咁種喺花盆度，喺園圃嗰度。咁如果咧大家係有地方種嘅話咧，真係可以實現到士多啤梨自由啊！因為咧一棵又會衍生出好多棵，咁10棵又會變咗係幾十棵咁樣咯，咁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咯。同埋咧佢都幾粗生㗎，我發覺，同埋咧，我哋係用種子種啦。人哋話咧係用種子係比較難種嘅，咁但係咧我哋係好成功咯，所以好開心。咁至於係點樣種咧？方法好簡單嘅咋。平時咧我哋咪會食士多啤梨啦，咁喺超市買盒士多啤梨返嚟，咁然後咧用個微鉗，咁將啲種子一粒一粒咧鉗出嚟，咁然後咧就擺喺有太陽嘅地方啦，去曬乾佢，咁然後呢，就擺落花盆嗰度，跟住鋪少少泥喺面啦，咁就一路等佢長出嚟，咁就可以噶啦。係咪好簡單呢？係啊，好開心嘅，你會見到即係由種子親手種出嚟，嗰個滿足感係好大嘅。係啊，咁大家都不妨試下種啊！尤其是依家係啱季節㗎啦，係啊，好啦，今日分享呢到呢一度啦，記得點讚、分享、訂閱同撳鐘仔啦，拜拜。